嗱，呢度咧就係石澳嘅巴士站啦，就最傳統嘅巴士站，上邊就有多一層嘅。呢個巴士站都係碩果僅存嘅。嗱，石澳 Bus Terminal， 咁而家過埋呢個巴士站咧，就向住前邊嘅石澳海灘啊。咁石澳海灘今日睇下有冇嘢睇啦。嗱，呢度咧嗰個建築物咧就幾靚嘅，係咪日式？我好似唔知係咪日式啊，但係即係咁望一望先。哇，靚喎！係啦，咁啊呢啲咪日式㗎，講笑啫。係啦，咁跟住之後咧就而家嗱前邊咧就已經係有好多人喺度玩俾你聽。呢度就係個目的地，準備要落去。啊，呢度幾靚。咁跟住啦，嗱今日咧都唔算話好大浪。頭先喺經歷過嗰個另一個沙灘，即係大浪灣嘅時候咧，就都唔係好大浪嘅。我通常都係啲冬天啦，風季就乍先大浪嘅啫。咁啊，今日都 OK 嘅。咁而家呢度咧就頭先咧上到嗰間屋嘅時候咧，就落翻嚟呢度，就之後最左咧就見得到就係條情人橋啦。咁而家條情人橋咧都暫時都唔係好多人，咁都可以咧睇得清楚嘅。咁呢度咧其實都俾政府係開咗嘅，所以咧呢度咧其實嗰啲嘅扶手嘅設施啊、樓梯啊，政府搞嘅，所以都好安全。咁啊之前你見到呢度咧都仲係有嘢政府寫出嚟。咁呢條情人橋啦，咁就今日咧都大退嘅潮，咁所以咧啲人都可以喺啲石上邊行啦，咁都好正常嘅。咁呢條情人橋就係咁樣行。咁之前條情人橋咧，其實喺某個風球咧嘅打嘅吹襲嘅時候咧冧過一次嘅。咁呢條咧就係已經係翻新過嘅。咁啊之前都有介紹過個南橋，係啦。咁啊之前冧咗嘅。咁跟住而家咧就繼續咧就係向住條情人橋行啦。咁啊一路行咧就今日都就係因為唔好天啊，咁所以咧就冇人。平時咧如果你想喺呢個位度影相啊，難啦，都唔知幾多小紅書嘅忠實 fans 啊，強國嘅人民嘅一路喺度。嗱，咁啊話咁快就行完晒成條南橋啊，或者情人橋。咁咧跟住咧就向住嗰個咧就叫大頭洲。咁啊啲人都喺嗰個大頭洲嗰度繼續啊。咁啊呢度有啲人係啦，可能摸緊蜆或者係掘緊嘢啲漁民嚟嘅。呢度啦，咁樣落啦。咁啲人其實都嗰度位寫住米奇老鼠嘅，米奇嘅。咁啊呢度咁樣落啦。咁啊頭先我哋今日就着對鞋，就着咗對線嘅鞋啦，咁冇嘢嘅。咁啊嗱，我哋嗰個又係嗰個死仔啦。咁佢就寫得好出色地話你聽嗰個係米奇老鼠。咁啊而家咧就咁樣爬翻入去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嗰個米奇老鼠咧就係呢一嚿石同埋另外嗰邊一嚿石喺入邊 exactly 呢個位咧放翻出嚟咧，先至係似米奇老鼠嘅。
如果唔係咧，就唔係好似嘅。係啦，咁而家呢度咧就要入去嘅話咧，就要小心啲。係啦，呢度都有啲高高地嘅，所以咧就小心啲入啦。係啦，咁呢度咧，因為實在太窄啦，肥啲都過唔到。好啦，我下次要減完肥先可以入到去，因為實在太窄啦。打側身嘅話咧，都係行唔到入去，同埋咧我隻腳比較大隻，咁啊呢度睇下風景算啦。嗱，呢度咧就大頭洲頭先嗰個位咧，南橋一落咗嚟之後咧，係靠最左邊呢度上嚟咧，一上嚟見到呢塊牌，左邊咧就已經有條路噶啦，所以咧就真係好安全嘅。咁啊，我頭先行唔到啦，咁我一敗走就直頭去大頭洲睇另一啲風景啦。嗰邊都有其他啲石嘅，都唔好以為個大頭洲好似好細啊，其實個大頭洲都幾大嘅。你睇下嗰度頂先至係仲有得行嘅。咁啊，唔使擔心個石澳好似冇咩玩，但係其實真係都可以行下。咁後嚟咪嗱，呢度咧就係一支舊嘅錶啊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嗱上邊有個涼亭，咁啊上去望下咯。嗱，呢度大頭洲頂啊，咁啊望翻住情人橋啦，嗰間大型嘅古舊式建築啦，跟住下邊啲怪石啦、古井啊，各方面啦。嗱，呢度咧就去咗左邊咧，其實有條小路嘅。咁咧睇翻香港遠足咧，行山地圖咧，其實嗰度都係有條路嘅。咁呢個位咧，其實就係有一堆嘅怪石啊，或者係亂石陣啊。其實咧呢個都係一個幾正嘅秘境嚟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都唔係好多人嚟嘅。咁啊呢度，因為同頭先嚟計咧，頭先嗰個係石屎路，呢啲就真係石路。咁行出嚟啦，見到啲怪石啦，跟住之後海邊啲人喺度攀石嘅，有晒落晒扣嘅。咁啊呢度咧行到尾嘅話咧，就係可以望翻大浪灣嘅。係啦，咁啊呢度咧就去到篤篤噶啦，咁呢度冇路噶啦。咁啊頭先呢度其實可以再落啦，咁就聽下海聲音咯 ，OK 噶。咁另外頭先有個位其實係可以去高少少嘅，咁啊呢度可以行高少少嘅。係啦，咁啊高少少位置咁樣，但係咧奈何其實我又覺得呢度咧又冇乜特別，可能咧啲人都係有嚿石坐住夠穩陣嘅啫。係啦，呢度都冇乜特別，下邊就係好舒服嘅，聽到海浪聲。呢度有，嗰度有隻，呢度有隻烏鴉。咁而家咧就行翻去大路嗰度。咁啊，呢啲怪石就睇完啦。咁啊，呢條路咧就都唔算話難行嘅，因為我今日都係着拖鞋，都可以行得到。呢度啲沙泥咧都易行嘅，
咁咧即係例如呢啲咪跣少少嘅，咁咪摸一摸啲石咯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好出翻嚟嗱，咁啊望翻住嗰嚿石啦。咁咧就望翻住情人橋咧，即係大頭洲就可以倒翻轉頭咁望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嗰度貌似隻狗啊定係咩咧，就更加顯然易見啊！之前頭先嗰個位咧就唔見嘅，而家喺回程嘅時候咧，反而就真係見得到啦。咁啊，呢嚿都幾 OK 嘅。嗱，呢度咧斜坡登記號碼15NE-B-C286，呢度上嗰度咧，其實咧係可以跑上去嗰個石頂嘅，跟住之後咧落翻嚟，其實咧都容易嘅。不過就假設冇落雨，不過今日落雨，我哋就唔爬上去啦。呢度落翻嚟走晒路嗰啲人都係咁爬嘅啫。嗱，回程嘅時候咧有兩條路，咁樣左一邊右一邊。咁咧右邊嗰條咧，你會記得到米奇嘅。咁啊，我哋都係向住嗰個啦。但係咧，我哋今日就唔會再入去啦，因為咧今日都比較跣啊，同埋下次啦。咁呢度咧就係落翻去情人橋個橋底，咁就今日就差唔多啦，即係個大頭洲個活動。咁啊呢度咧嗰邊頭先所講啦，有啲漁民都係喺度睇下摸啲蜆啊定咩嘢，因為今日潮退容易啲摸。